仲有2日先到聖誕節，今日就教大家整一款簡單得嚟又有少少特別嘅聖誕卡啦。首先我哋要預備一張綠色紙，同埋一張比佢大少少嘅紅色紙。將綠色紙對接咗之後，喺中間畫一棵對稱嘅聖誕樹。然之後，我哋將綠色紙對接，剪開聖誕樹嘅弧線，千祈唔好將佢側邊嗰條斜線都剪埋出嚟噃。剪完之後就可以沿住聖誕樹側邊嗰條斜線向內接啦。接好之後呢，應該就會出現一棵立體嘅聖誕樹。跟住我哋可以將綠色紙黐喺紅色紙上面。用釘窿機釘一啲紅色嘅小圓點，之後就可以黐喺聖誕樹上面做裝飾啦。至於聖誕卡嘅封面呢，我會準備一條紅色嘅棉線，用膠紙固定咗之後呢，再喺上面黐上一張比張卡細少少嘅綠色紙，然之後呢，再揾一張細少少嘅紅色紙喺上面印上金色嘅星星，咁大家亦都可以隨意咁發揮印上唔同嘅圖案做背景嘅。跟住就喺上邊印上你自己中意嘅聖誕字句。因為我用水性印台印出嚟有啲位置唔係好清晰，所以我就用 marker 去補翻啲色啦。如果大家冇一啲聖誕節嘅印仔，亦都可以直接用 marker 畫上圖案㗎。之後再黐返張紙上張卡度，綁返個蝴蝶結，咁就差唔多搞掂㗎啦。大家會鍾意我今次呢個分享啦，快啲試下整啦！聖誕節快樂！